手，即係幾得意咯。即係我有冇講過？其實後邊嗰個講近代史有冇講過啊？馬君武嗰兩首詩啊？你好似略講過。其實即係馬君武嗰首詩就係呢個918沈陽事變之後，趙四風流朱五狂，翩翩蝴蝶正當行，溫柔鄉試英雄從，哪管東施入沈陽。bắt佢啊嘛。告急軍書夜半來，開場月款又相催。沈陽已含憂回顧，更抱阿嬌冇幾回。咁呢首咧係完全咧係學呢個李商隱嘅北齊二首，所以我係知啲係一齊講呢個北齊啊，呢個高緯啊，呢個嘢真係好好笑嘅，即係我即係點去講咧？呢個真係好笑。一笑相傾各便忘，何愁荊棘只堪傷。小年玉體橫塵夜，已報周師入晉陽。巧笑之堪敵萬機，傾城醉在着戎衣。晉陽已含憂回顧，更請君王列一位。實際嗰件事係點咧？呢、這、一個高緯咧，就有一個叫做馮小年嘅淑妃。佢咧去到邊度咧，都帶住呢條友嘅，去打獵去打，好中意呢條友。咁呢一個最大鑊嗰次咧，就同北齊同北周喺度交戰，因為北元魏分裂成為東西魏，佢哋就係呢邊咧就北齊，另外一邊咧就北周，雙方決戰於呢個決戰嗰時咧，北齊咧就進攻。北齊進攻咧，呢度講個故仔嚟嘅。點解呢一個嗰個城啊，已經咧係被佢哋咧冚爛咗個城牆，冧咗個城牆，就係應該咧就係攻陷啦。呢一個高緯咧係話嗰個話，喂，咁壯觀嘅場面咧，叫埋阿馮小年嚟一齊睇，即係攻陷過人喎，即係好似整煙花咁樣。咁嗰個馮小年咧就化妝。左整右整，整咗個幾鐘頭，人哋起翻埲牆喺度整腰子，係真係，即係佢哋，你知道正常一冧咗呢個方法，即係兩邊搏命掟石啊嘛，掟到咁上下咪，即係有翻咁上下高度，你咪大叫落啊！呢條友化妝化咗個幾兩個鐘頭，你知唔知啊？呢家就係講叫都得。好啦，另外一個古仔啦，再。晉陽已含憂回顧，更請君王列一圍。佢其實係同佢喺度打緊獵，喺度圍攻晉陽嗰陣時係，嗰啲人話而家咧10萬火急，就立即咧唔好打獵，就係呢一個咧就翻轉頭咧要去帶兵咧去救晉陽。嗰個小年話：喂，打到好過癮喎，我哋圍多一個圈，你知唔知啊？再殺一啲野獸先走，屌你咪殺得完，個晉陽已失陷。咁呢個係歷史嘅真相嚟㗎，呢一個竟然有人係咁樣。咁而最後同呢一個北齊北周決戰嗰陣，又係帶埋佢上前線喎，帶埋呢一個馮小年上前線，帶埋馮小年上前線，帶到佢最前線，因為話好睇啊嘛，即係你知唔知啊？所以話呢一個傾城醉在着戎衣啊嘛，左右翼進攻。開頭咧話北齊嘅人嗰啲軍隊咧比北周勇猛啊，左翼不停進攻，右翼稍為退咗少少幾十丈。阿小年話：喂，好得人驚喎，不如呀！喂，佢走咧，阿高緯咧就要跟住走，你知唔知啊？要梗係傍住佢啦。喂，佢左右嗰啲人要拉住佢，隻馬話：你唔可以走。啲人一望見皇帝走咧，就即刻軍心咧就即刻散晒，你知唔知啊？咁但係佢唔理咯，佢堅決走。你係咪作出嚟？唔係，咁啊全軍覆沒咯，俾人一路追到山東，結果就死咗，就係咁樣。呢個係嗰個高緯係。高緯。哦，明白。即係有咁嘅人啦。咁呢一個就係。趙四就係後來咧就同張學良一路到尾嘅，到100幾歲嗰個趙四，因為咧佢軟夾咗張學良之後咧，後來咧張學良嘅老婆于鳳芝就嚟同佢離咗，趙四咧就陪到佢到尾嘅。趙四嘅妹咧趙五咧就係好有錢嘅，就喺香港入股永華片廠嘅，其實係
啊。朱五咧就同張學良咧就無關嘅，其實朱五咧就嫁俾張學良個秘書嘅，中文秘書嘅。其實個真相就係咁樣，但係咧佢咧嗰陣時咧就好中意呢一個出風頭啊，即係話趙四小姐出風頭，即係坐喺架車度招搖過市啊，咁啊成嗰啲女人好招積，所以就揾呢兩個嚟講。偏偏蝴蝶正當行，相傳啊呢個咧就係個報紙話蝴蝶咧就去嗰陣時候，其實張學良係總管華北嘅兵符，成個華北 under 佢就住喺北京。咁樣咧話蝴蝶入京，佢就要接待蝴蝶，其中一個故事就係咁樣。咁咧呢個就係假嘅，其實就係即係蝴蝶即係俾人冤枉咗好 Q 耐，即係終於即係蝴蝶證明嗰陣時咧，佢係冇去過北京。即係918事件嗰段時間佢冇喺去過北京嗰幾個月都，係報紙賣嘅啫，即係咁樣有小道消息。溫柔鄉是英雄重，哪管東施入瀋陽。東施係咪日本？日本發動918事變啊嘛，已經進攻緊北大營啊嘛。佢話又有張報紙話，佢嗰晚咧就睇緊梅艷芳。梅蘭芳咧就唱跳咗出場，你知唔知啊？遲咗出場，佢又為咗等梅蘭芳出場咧，就唔作出軍事佈置，你知唔知？告急軍書夜半來啊，開場弦索又相催。沈陽已含憂回顧，更抱阿嬌冇幾回。咁呢兩首詩咧，結果就好出名，即係張學良咧，即係實在太大鑊啦。所以後來咧，即係俾呢兩首詩咧，就唱到實在太大鑊，搞西有字典出嚟咯。間接搞西有字典出嚟。係啦，佢要説詞啊嘛。即係所以張學良其中，即係後來嗰首詩，大家有冇聽過？即係話平生無多病，故人亦未休。餘生烽火後，唯一願讀書啊嘛！佢言閉門讀明史，即係咁樣樣。佢同蔣經國係好老友，其實後來宋美齡同蔣經國屢次救佢命。